今日要換呢個水喉，呢個水喉漏水啊，邊度漏啊？唔知佢已經關咗水喺度。點換咧？下邊首先關咗水先，呢個熱水，呢個凍水。咁下邊仲有個掣咧，就係入嗰個洗碗機嘅，唔計搞洗碗機嗰個，我哋就關咗呢一個，同埋關咗呢個。咁咧而家呢度冇水啦，點開都冇水㗎啦而家。因為呢個水喉漏水，所以我哋而家咧就有個新嘅，呢叫毛雲，換呢個水喉。點拆咧？拆呢個水喉咧，首先就要拆下邊度啊，喺下邊嘅。整啲燈講俾你睇下先得。嗱，呢度咧邊嘅？因為係要入去入邊嘅話，要走入嚟嘅喎。要拆係拆上邊嗰個，睇下要拆咗上邊，要擰咗呢啲出嚟先拆上邊。首先第一時間要擰呢一個先，擰咗呢個掣出嚟先。我哋就拆咗呢個掣先，拆完呢一個咧，拆呢邊呢個，呢個係凍水嚟嘅。呢個凍水拆咗啦，然之後咧要放水，放晒啲水最好攞個嘢接住佢咁啊，最理想啊！我而家冇嘢就喺度膠袋嚟接住晒呢啲嘢，呢個放喺入邊。咁然之後我拆入邊嗰個。拆咗呢條咧，拆咗呢一條可以掹咗佢嘅喺呢度，呢個插住呢度，咪掹咗佢出嚟，掹咗呢個出嚟先，下邊先搞佢。下邊點拆咧？下邊哇要瞓喺度嘅呢度。下邊你拆呢一個，拆呢一個，拆咗呢一個，擰呢個出嚟，咁佢成個出嚟噶啦。唔夠長喂！嗱，擰咗呢個出嚟啦，咁啊推上，全部都出晒嚟，掹咗呢一個。但係我哋掹咗呢一個，呢啲要攞呢個嘢，你
你買水喉嗰時，佢會有呢個俾你嘅，有埋喺入邊嘅，有埋喺入邊嘅，你可以攞呢個嚟擰。嗱，而家下邊擰咗啦，我哋掹呢個掹佢出嚟就得㗎啦。成個出咗嚟啦，呢個邋遢，點樣可以清翻佢，抹翻乾淨佢。搞掂。咁咧，首先我哋抄佢呢啲嘢出嚟先，因為佢下邊呢度有個嘢，要攞個呢個箍仔，要放落下邊。咁首先咧，拆晒呢啲，呢個先箍落呢個，喺呢度入，喺呢度整一下。箍晒啦，先放喺呢個吸住呢一個嘢嘅。就吸喺呢度嚇，吸喺呢個位，然之後先再吸落去嚇。嗱，吸咗落去啦，但係呢一個咧要掹翻上嚟，呢個口一定要對住出邊，啱。呢個就唔重要，係呢個先重要。呢個口，然後我哋好似先頭咁。喺下邊上緊佢，揸住呢一個，你上緊嘅呢啲舊嘅唔好要啦，呢啲舊嘅呢個舊嘅冇用嘅就唔要。你而家拆實呢啲嘢，拆咗出嚟，呢個就要擰落呢度，要擰落呢度嘅，呢個要裝好佢。嗱，呢個要裝翻好佢。揾手物啊，夠力擰，就咁擰都得㗎。呢啲就咁擰嘅都唔流水嘅。咁啊，大力擰 OK 嘅。得啦，咁樣擰咗得啦。擰咗然之後咧，就插落呢度，呢個咁樣用嘅，插落呢個咁啊得，插落呢個，你睇下邊嘅，然之後嗰啲管落晒嚟啦，啲管，咁我哋裝翻嗰啲管，凍水裝翻凍水，咁啊呢個嘢啊，一陣間呢個嘢吸落啲，吸落邊個咧？吸落呢一個。呢個嘢度，嗱吸落去咧，呢個頭嘢咪要掹，要擰開先得。一聲聽到叭一聲咁就得，咁啊搞掂啦。嗱，我哋要擰翻呢個要擰翻落去。搞掂啦。嗱，咁我搞掂晒啦，呢邊就搞掂晒啦。呢個水喉嗰啲嘢都走晒佢。呢啲都冇嘅。咁我哋準備開水。就首先係凍水先嚇，開咗個凍水先。
然之後都開埋個熱水。整好咗啦，而家就有水啦。哇！睇下呢個咁嘅廚房仔，呢個廚房，呢度有個房。哇！仲有個陽台添啊！呢個冇衣櫃，呢度有個衣櫃。呢個廳唔出得去嘅呢度，呢邊係有個陽台可以出去。咁就咁大啦。個廁所走咗嚟呢一邊，叫做一房一廳。呢個衣櫃，呢個大門口，呢個洗碗，呢個洗衣機、洗衣乾衣，諗下睇下邊。